VCW 中文廣播電台呈獻萬人迷，逢禮拜日早上7點至10點，集合四方豪傑各路英雄，暢談專業資訊、本地消息。華仔 Peggy 同 Tony 助你百戰百勝。萬人迷，萬人迷，時間嚟到8點嘅06分，歡迎大家繼續收聽我哋3CW 澳大利亞中文廣播電台 AM1620 AM1629 嘅萬人迷直播室，入邊有我 Peggy、Jenny 同我 Tony 嘅。係啊，頭先呢就講到一個同大家都好切身關係嘅大選啦。咁另外一則新聞呢，都同大家好有關係個 Jenny。係啊，就係咧咁而家天氣咧開始回暖啦，好多人咧都開始可能喺度計劃緊呢之後落嚟咧去年尾有假期咧去邊度玩啊，到處旅遊下咁樣嘅。咁Jenny 呢都係好中意去旅行噶啦，咁咧就睇到呢一則新聞呢，好想急住啊，仲要急住咁同大家要分享下，就係咧原來咧喺澳洲咧有一種蚊啊，咁咧就係如果佢咬到你嘅話咧，大家就要注意啦，因為咧喺澳洲曾經就發生過呢件事喺最近，咁就話咧喺有一個嘅英國嚟嘅女仔啦，喺澳洲咧旅行嘅時候咧被蚊咬到，咁呢一咬咧係令佢患上咗一種綜合症啊，一種病啊，叫做中文嘅翻譯咧就叫做格林巴利啊，咁如果係英文讀法咧就應該係呢個 Guillain-Barré 啊，咁就話咧呢一種嘅病咧係令到佢咧自己身體係會攻擊翻自己嘅免疫系統噶，咁令到呢一位咧英國嚟嘅呢位嘅女仔啦，係坐咗4個月輪椅，咁仲要係啦，係啊冇錯，係高度癱瘓咗3個禮拜噶。係啊，咁醫生話俾佢知啦，咁若果咧佢咧如果呢個癱瘓嘅情況去到連橫膈膜都癱瘓咗嘅話咧，唞唔到氣咯。係啦，大家都估到啦，其實佢好可能會死噶。一隻蚊啫喎。係啊，不過有陣時呢啲咁樣嘅情況真係你冇得避免嘅，你又點知道嗰隻蚊係會帶咗呢種綜合症嘅病菌去到咬咗你，令到你有呢種病呢？咁樣樣。咁Jenny 呢就做多咗少少嘅功課啦，咁就睇下呢究竟呢個嘅病係啲乜嘢嚟嘅呢？咁樣。咁原來呢就話呢種嘅吉蘭巴雷嘅綜合症吉蘭巴雷綜合症下中文嘅翻譯，咁就係話呢啲嘅周圍嘅神經啦，同埋神經根啊，咁就話呢就發炎啊，咁以至到呢令到佢呢就身體裏面呢係會嗰個自身免疫力呢係會受損嘅，咁其實係一種即係神經線嘅病嚟嘅，係啦，咁呢就話呢種嘅病係會緩性啊，即係慢慢令到你身體癱瘓嘅，咁但係呢就好高興啦，就睇到呢篇新聞呢，就話呢個嘅女仔啦，就最後呢係醫得翻好嘅，咁係啦，咁令到佢呢仲可以翻工咁樣樣。咁啊好啲。係啦，咁但係大家都注意啦，如果去旅行嘅時候呢，如果見到啲唔係好妥啦，唔好以為呢淨係蚊咬咁簡單啊，真係覺得呢，如果唔係好妥呢，就係啦，病向淺中醫，又或者呢，即係預防勝於未然啦，即係希望即係咬俾呢種蚊咬，可能咧就未必真係會防得到啊！咁但係咧，當你哋旅行嘅時候咧，係啦，注意啦。咁咧就如果有少少唔妥咧，咁都係去睇下醫生。咁希望可以咧早啲可以醫得翻。其實咧，我都睇過啲 Facebook 咧，唔係呢一隻蚊啊，而好似越嚟越多啲唔同奇奇怪怪嘅蟲咁咧。譬如話，好似有隻叫做透明翼蟲咁啊。係有冇聽過？係啊，冇啊，冇啊，咩嚟㗎？其實話即係。有一隻蟲咧嘅翼係透明嘅，咁其實我見到好多蟲都係透明嘅一啲翼，咁所以我都唔知點認到啦。咁但係咧，有啲人就見到，咦咬緊我喎，有隻蟲喺度，咁就一掌咁拍死咗隻蟲啦。咁但係咧，原來呢隻蟲咧個身體係有毒嘅，咁掂咗落啲皮膚嗰度咧就會開始出水泡，咁然之後佢係一路咁蔓延開去咯。係啊，咁喺 Facebook 度見到有啲圖咧，即係可能係特別敏感嘅人咧，就
搞到成個下臂延伸到可能少少上臂啦，都係水泡嚟嘅。哇，係啊，咁如果係好多個咧，都唔會太恐怖。有一張相係成塊係一個水泡咁咯。哦，即係大家都要小心啲咯。係啊，即係唔好睇少，係啊，唔好睇少，即係一隻蚊或者一條蟲仔咁樣咧。其實咧，譬如話你哋出去戶外啦，你哋會做啲咩嘅預防措施？尤其是我講緊，譬如話夏天嚟到啦，咁去沙灘活動，又或者去到一啲郊外嘅地區活動嘅時候呢，咁你哋通常會做啲咩預防措施呢？其實啊，我自己應該係會搽啲蚊怕水咁嘅啫，希望佢唔好過嚟嘅咋。係啊，即係求神拜佛，唔好過嚟啊嗰啲。同埋你唔好着啲鮮色衫咯。我聽講係咪話如果係好紅啊、好橙啊嗰啲會吸引啲蚊會飛過嚟啊嘛？哦，因為以為花咧有嘢食啊，或者咩唔同嘅原因，或者見到你顯眼都死啦！通年我為你擔心啊！你咁多狂蜂浪蝶係咩？係有呢回事。多謝，承你貴言，承你貴言。係嘛？咁但係即係如果話以講翻保護自己呢個蚊嘅角度嚟講啦，咁你哋點保護自己嘅？係啊，say no 咁樣。係。咁咪喺澳洲都好少少嘅，你至少知道咧啲嘢自然啲㗎，你啲病毒都。講緊啲女仔定還是真係病毒啊？你啲蚊啊？嗰啲蚊咯，係咯， Okay. 即係你唔會有好多奇奇怪怪嘅唔知咩嘅病毒咁會插唔係㗎，其實實咧係有㗎。澳洲其實係一個咧所謂嘅好 exotic 嘅地方。係有好多毒蛇，係有好多係會有好多奇異嘅疾病啊，可以話，或者係我哋唔係咁常知道㗎啦。因為咧，我記得咧，阿 Jenny 咧就自己咧曾經喺香港咧就即係考過急救嘅牌嘅。咁我記得咧就咁嚟到澳洲啦，以為急救咪又係做嗰幾樣嘢，好無知啊我係。咁咧就覺得最叻咪做 CPR 啦，係啦，咁咧就識做呢一樣嘢應該 OK 㗎啦，最主要啲呢樣嘢啫嚇，救命㗎嘛！你啲即個腦啊，值得呢啲咁樣啦。當陣時，咁我啱啱嚟澳洲嘅時候嚟嘅，咁啊，我記得咧喺我打工嗰度咧就話啦，如果咧你係有呢一個急救嘅證書嘅話咧，你每個鐘頭咧係可以咧多少少錢嘅喎。咁當陣時咧，佢就個老闆同我講啦，如果你係有急救證書嘅話咧，我哋每個小時咧係會俾多1蚊你㗎。咁呢個就係你公司嘅政策嚟嘅咁樣。咁我即刻就話係啊，有啊咁樣啦咁但係咧。我就同老闆講嘅時候，老闆就話啦，咁啊可能咧你要打電話去問一問咧，呢一個，因為我係聖約翰救傷隊嗰度考嘅，喺香港係啦，咁咧就話可能要問一問澳洲嘅聖約翰救傷隊，咁有冇機會咧可以好似有個 conversion 咁樣啊，即係可唔可以咧去轉換翻嚟一個澳洲嘅牌照咁樣咧，咁做到呢一樣嘢先可以入紙幫我申請喎，咁我話好啦咁樣，咁我就打電話去問啦，咁啊先發現咧佢話咧原來咧係唔承認㗎喎。係啦，咁我問佢其實點解咧咁啊？咁佢就解釋啦，就話其實首先咧唔同國家啦，咁其實都有當地嘅一啲嘅程序啦，會有少少唔同啦。咁同埋咧一啲常見嘅疾病或者意外咧都有少少唔同嘅。譬如好似佢話攞咗個例子就話好簡單啦，你喺香港未必會學咧，如果俾蜘蛛咬嘅話，你應該點做㗎？咁我咦係真係唔會咁樣，咁啊佢就話啦，咁所以咧就佢都會建議咧你喺澳洲考翻，咁咧就學翻喺呢度咧當地會發生嘅一啲意外或者事情，佢尤其是咧係話啲昆蟲啊，呢度嘅蚊叮蟲咬咧未必係好似喺亞洲地區咧咁樣嘅處理方法㗎，甚至乎係可能會係更加難啦，或者有啲嘅情況咧你係未見過嘅咁樣，咁我諗到係蜘蛛咬真係冇學過，又真係幾恐怖啊咁樣。喺啲武俠小説嗰度咧練功練咗10幾年，可以一掌拍落人哋背脊度，幫人逼翻啲毒出嚟嘅話，呢度咪唔承認咯？成日見到噶嘛，哎呀咬親啦，俾佢成日即刻綁住之後咧，你要解開個傷口，又要係啦。眾男士好期待呢一刻嘅發生噶嘛，絕然之後自己中咗毒嗰啲咁樣咧。係啊，當年就係唯獨是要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先可以係一親呢一個香澤噶嘛。無記哥哥咁樣咧，係啊，係啊，絕咗毒之後就即刻就下做你老婆噶啦嘛。係啊。好啦，翻到嚟直播室啦，時間係8點嘅
19分啊！咁啊喺直播室裏面仲有 Tony 啦 Jenny 同埋我 Peggy。咁啊到其實 Tony 呢，又係想講大選嘅。咁但係點解又講翻大選呢？就唔係講話邊個贏先啦，但係當然邊個贏都好重要啦。咁但係其實呢，就知道咗 Tony Albert 贏之後呢，就諗緊，哎呀，佢嘅環保政策啊，係點樣嘅呢？因為佢話冇 carbon tax 啊嘛。係啦，Tony Albert 就係話佢要 get rid of， 即係唔要呢個碳稅呢一樣嘢嘅。咁而 Tony 啦，其實以一個環保分子嚟講啦，就覺得其實咧呢一個真係唔係一個咁好嘅選擇咯。咁之前啦 ，Tony 亦都講過碳稅點解話好中意呢一樣嘢。咁其實都講過主要原因。如果話以我哋最基層嘅市民嚟講啦，咁政府呢係喺啲大企業嗰度收碳稅，然之後呢，因為知道啲大企業會將成本轉嫁翻我哋小市民身上啦，咁政府呢，就喺我哋嘅個人收入嗰度呢係減咗稅，咁而將呢一筆錢呢，其實係俾翻喺我哋嘅手上，等我哋可以決定點樣去使呢一筆錢嘅。咁所以其實當 Tony 成日以一個經濟嘅諗法嚟諗嘅時候呢，就會覺得錢喺我哋小市民手上嘅時候，我哋會知道自己點樣去用呢一筆錢嚟做到最大嘅經濟效益啊！即係對自己個人嚟講，咁所以譬如話亦都之前講過好多次啦，未必一定係會話我想慳翻啲電咁嚟環保嘅，咁可能話我想用翻正常嘅份量，咁你咪唔會有影響咯。你如果話我賺得多錢嘅，你又可以用多啲咯，亦都可以啊。或者如果有人想話我讀個 course 可以去做環保嘅嘢嘅，咁用呢一筆錢，咁得唔得呢？咁可能要加多啲錢啦。咁但係會見到將來一個機會啊。又或者可能有一啲人會係做一個太陽能發電板啊，擺喺屋企嗰度啊，知道幾年之後，喂唔使俾電費啦咁所以其實 Tony 啦一路都非常支持碳稅呢一樣嘢啦。咁但係點解今日又帶起呢一個話題呢？除咗 Tony Albert 當選之後，其實喺同一個時間啦 ，The Age 呢，今朝嘅啫，9月7號2013年，已經有另外一則新聞呢，係講嚇咩話？9月8號啊，今日9月8號啦，係啊，咁琴日咯，好啦。啱啱其實睇緊呢個手機版嘅 The Age 嘛，哎呀，飛得咁勁啊！啲人瞓緊覺，係咩？OK 啊，咁其實呢就講緊啦，呢一個全球暖化嘅問題啦，已經令到冰嘅融化呢又加速咗啦。咁其實呢，全球嘅冰嘅存量啦，即係嗰啲冰雪啊。咁存量啦，最主要係喺南極同埋北極啦。咁北極就係 Greenland 啦，南極就係 Antarctica 咁啦。咁其實呢，可能大家喺收音機旁邊嘅聽眾都知道，北極其實係融得已經係好多噶啦，非常之快噶啦。咁而南極算係慢少少啦，咁就其實都好似話已經唔見咗1/3嘅體積之類噶啦。咁其實而家呢一個新聞呢，就話啦，又見到佢哋嘅溶解速度呢又快咗啦。咁其實喺呢一個嗰個 Intergovernmental Panel on Climate Change Report 嚟嘅，即係都有幾個唔同嘅澳洲嘅專業團體啦，即係喺呢個 panel 裏面啦，咁嘅一個報告嚟嘅。其實佢哋就話啦，喺 Greenland 啊，即係北極嗰邊啦，嗰個雪咧，佢有能力啊，可以多6倍嘅水啦，即係多6倍。以前諗住嗰個融化嘅速度呢，其實又提升咗6倍咁咯。咁喺南極咁樣啦，其實而家呢亦都見到啦，係增長咗，即係快咗5倍嘅速度啊，而去融化緊嘅。咁其實啦，喺呢個IPCC 啦，即係呢個全球嘅亦都係環保組織啦。咁佢哋就話啦，哇，好多唔同嘅 comment 啦，亦都會話，呢個融化嘅速度啊，即係就越嚟越快啊咁啦。咁講緊呢個水嘅升，即係全球嗰個海洋嘅升高嗰個速度呢，佢哋已經話見到喺呢一個世紀末嘅時候呢，會
增加80厘米嘅，80厘米，即係其實差唔多係咪8米嘅10厘米？100厘米係1米啦，咁所以80厘米差唔多係0.8米咁高啦，即係差唔多係1/3道門咁嘅高度啦。高多1/3道門多，1道門2米咁啦，係啦。咁所以多過1/3道門咁嘅高度啦。咁其實呢，如果話睇翻我哋嘅海岸線啦，咁亦都會知道有唔少嘅損失啊，又或者係打風打得多咗啊，雨落得多咗啊，颱風啊咁啦，咁其實亦都會對我哋好多唔同嘅建築物啦，即係特別係海邊，如果大家住喺 Elwood 或者喺豪宅區嘅，或者 Dockland 嘅，咁都會影響就會真係越嚟越大啦。咁其實啦，即係 Tony 其他嘅背景資料啦，因為我哋地球咧經過好多年嘅時間嘅，咁佢有一啲之前嘅研究報告，一係化石嘅報告啦，就發現呢，其實地球每暖化1度呢，佢唔係話升高好似我哋而家講咁少少噶，佢哋係講緊呢，即係如果話以1000年咁樣嘅嚟講嘅話呢，其實差唔多每1度係升高成10米噶。嗰個水位，咁譬如話，如果大家唔係好清楚嘅話呢，即係喺冰河時期嘅時候，地球嘅嗰個溫度啊，平均溫度啊，咁同而家呢，其實係爭2.5到3度度嘅啫。咁所以喺冰河時期講緊嘅時候呢，嗰個地球嘅水位呢係低成30幾米咁咯。咁所以如果話以而家嚟講，咁我哋見到地球嗰個氣溫係會繼續升高嘅話，或者係平均1度咁樣，其實我哋會見到啊啲冰係仲未溶，而唔係話佢會唔會溶咯。咁點解話仲未溶呢？其實即係可能會見到而家話大家睇個衛星圖嘅時候，見到啊南極或者北極好多都係白雪雪嘅。咁白色嘅呢，其實會好反光噶嘛。係。咁太陽射埋嚟嘅時候呢，就會將啲光呢就會反射翻出去外太空咁啦。咁但係呢，當呢啲雪開始溶咗嘅時候呢，其實大家如果話見到啲水呢係會深藍色啦，咁地球嘅海啦都會係唔同嘅顏色噶嘛，同埋嗰啲陸地啦，即係當啲雪唔見咗嘅時候，唔再係白雪雪啦，會變咗啡色嘅話呢，其實佢就會吸熱吸得更加快，咁然之後呢啲冰亦都係會即係溶得更加多咯。咁當然啦，暖咗之後啲海嗰啲水啊，即係嗰個體積又會增大咗啊，又或者之前亦都講過，如果喺空氣裏面嘅水分多啲嘅話呢，打風嘅時候其實佢可以散發嘅能量呢亦都會大好多咯。咁所以講到呢點，其實係真係想講一講，Tony Albert 話要刪除呢個碳稅，咁希望各位收音機旁邊嘅聽眾啦，都考慮一下，其實碳稅對自己嘅荷包係咪真係有直接嘅影響？咁如果係嘅話，咁可能係啲比較大嘅生意人啦，諗下會唔會有其他嘅環保嘅方法，將你自己嘅公司擺喺一個市場嘅最前端，咁將來可以賺多啲錢呢？咁又或者如果係各位係小市民嘅，咁好似 Tony 咁嘅話，咁亦都睇一睇，減咗稅之後，同埋加咗其他嘅碳稅，其他好似話報紙又貴咗啲啊，車費又貴咗啲啊，咁但係計起上嚟條數，會唔會係真係令到自己嘅生活係有好大嘅影響呢？咁係啊，因為呢，其實即係當然啦，Tony Abbott 佢就即係就話要刪除咗呢個嘅碳稅呢個嘅措施啦。咁其實呢，我反而疑問嘅就係咁，佢繼續落嚟會對於環保嗰方面會有啲咩措施呢？咁其實我覺得有個好消息呢，就係因為我哋墨爾本就係啱啱就係Adam Bandt 佢贏咗啦。咁佢就係綠黨嘅首領嚟嘅。咁其實大家諗嘅就係究竟呢一位新選出嚟嘅一位嘅議員，究竟佢會對於環保嗰方面會提出啲咩措施呢？為譬如話環保一份子，甚至乎為我哋居民喺政府上面會提出啲咩嘅環保嘅聲音呢？咁樣咁其實我哋都係可以熱切期待嘅。係咯。乜一咪，乜一咪，
歡迎大家繼續收聽我哋萬人迷，時間嚟到8:37，直播室入邊有個 Peggy、Jenny 同埋我 Tony 嘅。冇錯啦，好啦，同大家繼續講下呢，關於一啲好有用嘅消息。其實今次呢個環節呢，咁Peggy 以前呢一直都係講開啲勞資嘅知識啦。咁今次呢，就同大家講翻一啲呢，尤其是我覺得對於女士嚟講呢係幾有用嘅啲知識，一啲關於減肥嘅資訊，大家都知道，好啱 Jenny 聽啊。點解呢？其實 Jenny 都好 fit 㗎，咁樣啦。其實呢，大家都知道，即係夏天都就嚟啦，咁樣咧，大家都要一展大家嘅身段，咁樣呢，因為大家開始着短衫短褲啦嘅時候呢，咁都唔想露出一啲擺擺肉啊，又或者唔想俾人見到嘅亂肉出嚟噶嘛，咁所以呢，今次呢 Peggy 呢就教下大家一啲簡單方便，亦都係對自己身體呢，即係唔會有太大損害嘅一啲嘅減肥方法。好啊。冇洗耳恭聽啊！好，咁其實呢，今次嘅減肥方法啦，咁就有分3部曲嘅噃。咁第一部曲係啲乜嘢呢？咁就係關於飲食嗰方面個噃。咁其實呢，飲食大家都知道啦。咁其實呢，即係有陣時啲人自肥都係因為有陣時食咗啲高糖分、高脂肪嘅嘢啦。咁所以呢，引致即係啲脂肪呢就不斷喺度即係滲入個身體入邊咁樣噃。咁其實呢，有3種嘅方法呢，即係 Peggy 覺得呢都幾得意，同埋都覺得係都幾合適各位去考慮一下作為一個減肥嘅方法㗎。第一個方法呢，就係大家可能有時都會做到，即係食完飯之後呢，就飲杯咖啡。咁好多時候呢，譬如話你餐廳食飯嘅時候呢，大家都即係個侍應都會走嚟問你啊，要杯咖啡，要飲杯茶咁樣呢。咁原來呢，其實咖啡呢種好特別嘅，咁當然啦，有時大家會飲上癮啦，成日翻工嘅時候都會揸住杯咖啡咁樣啦。咁其實呢，咖啡呢係會呢分解我哋嘅皮下脂肪。咁所以呢，係啊，咁所以呢。而家要係佢一個問號咁樣啦。咁其實呢，食完飯之後呢，飲一杯咖啡啦。咁當然啦，配合適當嘅運動嘅話呢，咁其實呢係可以提高燃燒脂肪嘅效率㗎。咁甚至乎呢，黑咖啡呢，仲有陣時呢會擺落一啲美容產品入邊，作為一個燃燒脂肪嘅作用添。咁當然啦，大家要注意一樣嘢，就係飲太多嘅咖啡嘅時候呢，就會有陣時會引致，譬如話有啲人會敏感嘅，咁就會即係手腳會震啦，有陣時呢會腸胃不適啦，甚至乎呢有啲人呢都會覺得好似好上癮嘅。咁所以呢，飲咖啡嘅時候呢，大家就要注意，就唔好飲太多。咁有陣時呢，食飯之後呢，間唔中飲下一杯咖啡呢，咁其實呢都係有助燃燒我哋嘅脂肪㗎。咁第二樣嘢呢，就係呢個代餐無糖豆漿。咁代餐無糖豆漿係啲乜嘢嚟呢？咁其實呢，之前呢 Peggy 都聽講過啦。咁就係其實豆漿呢，對我哋亞洲人嚟講呢，係一個好好嘅飲品，甚至比起牛奶。因為呢，始終亞洲人呢，吸收喺植物當中嘅營養呢，係快過吸收喺動物當中嘅營養㗎。咁而呢個代餐無糖豆漿呢，其實呢，佢哋個營養成分都係豐富啦。咁甚至乎呢，佢呢就撇除咗好多嘅脂肪嘅成分。咁當然啦，飲得多豆漿呢，亦都可以促進我哋細胞嘅修護同埋調理，特別係女性嘅荷爾蒙分泌。所以呢，大家如果有機會嘅話，尤其是譬如話有啲人呢就會出面買啲豆漿㗎。咁我就建議大家，譬如話假設屋企有豆漿機嘅時候呢，我好想買部豆漿機，咁就自己榨豆漿飲咯。我屋企都有啊，喺香港媽咪買咗啦。咁但係呢，就唔係咁常用呢，就係因為呢，聽講啦，要洗嗰部機係啊，要好花功夫。我見過有啲呢係簡單啲嘅，佢係入邊係有幾支管咁樣呢，就發熱嘅啫。係，其實豆漿最簡單就係因為你要煲滾去咁樣咯，跟住隔渣，其實最麻煩隔渣咯。咁跟住咧，其實咧，你有冇飲過自己整嗰啲豆漿？有啊，我出面都好唔同㗎。係真係唔同㗎。係啊，飲嗰個係最享受啦，當然係。係，跟住我媽就話：係咯，你飲得爽啦嚇！即係睇住我媽咪，好即係冇豆漿機嘅年代咧，自己煲豆漿咧，就係要係咯。頭先你講到啦，話隔渣咧好辛苦嘅，將啲豆啊，跟住有嗰啲網袋咧，專門用嚟榨豆漿嗰啲袋啦，咁樣跟住咧一嚿嚿咁樣豆渣連埋水咁樣一齊擺落
喺個袋度嘅，然後就擠出嚟咁樣。係啊係啊係擠出嚟啊，我仲好記得啲畫面㗎。哦，即係係嘛舊時代嗰陣時。舊時代係啊。係啊。係啊，同埋咧，你發覺咧，真係唔甜嘅豆漿咧，你有陣時會覺得冇咁好飲嘅，咁但係會健康啲咯。係啊，第一下咯會覺得寡啲咧，但係飲落其實個味係濃啲嘅，即係飲得到豆嘅味咧。係啊，你就發覺原來出面買豆漿咧真係好多糖咯。係啊，係啊，所以大家如果考慮下，可以譬如話屋企可以嘅，咁就可以買部豆漿機啦，自己榨豆漿飲咁樣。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而家現時咧市面上都非常之流行嘅一樣嘢咧，就叫五青汁啊。五青汁係啊，有咦？啲乜嘢兩位咧？主持有冇聽過噃？咁其實五青汁係啲乜嘢咧？就係用5種青色嘅生果蔬菜榨出嚟嘅汁。哦，係啊，現時咧喺亞洲咧係台灣、香港係非常之流行咯。咁其實咧五青汁咧，譬如話可以5種唔同嘅生果或者蔬菜啦。咁譬如話，我今日俾大家嘅一個食譜咧，就係有呢5樣嘅生果，包括西芹啦、青椒、青瓜、苦瓜同埋青蘋果。哦，係啦，咁就將佢榨汁。咁其實咧啲咩好處咧？咁其實五青汁咧有個好處就可以降血壓啦、降膽固醇啦，甚至乎醫治暗瘡添嘅。會係啊，咁同埋咧喺香港同埋台灣咧，而家都好流行咧，都作為一種類似減肥啦、健康嘅飲品。咁、當然啦，就要考慮一樣嘢，就係有陣時咧，中醫師咧就會提議到就話可能五青汁咧就比較寒涼一啲，咁就要睇下自己嘅體格適唔適合飲啦。我就係諗緊呢一樣嘢，諗緊係咪應該加少少薑同埋蒜蓉，同埋即係等佢暖啲咧。好似炒餸嘅炒餸。係咯，薑啦薑啦咁，係咯，即係如果驚口臭。好搞笑。咁而且畢竟薑都係有好多元素喺度，對身體好噶嘛。係嘅，係啊係嘅係啊。另一個咧，即係講到口臭咧吓，咁即係講緊係真係口發出異味嗰種口臭吓，而唔係講說話嗰種口臭。諗唔到咩方法可以解救。咁咧，但係咧，我有聽過啦，另一個咧可以解救呢一個如果口有呢一個味道嘅方法咧，就係咧咬茶葉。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係啊，或者會唔會吞咗咪？吞咗冇事嘅。朗口咯，好咩咯？好多渣喺個口其實係度咯，感覺。吸味㗎，因為茶葉咁，所以咧有陣時咧，我出到去飲茶咧，咁我都會順便啦。其實冇壞嘅，食得㗎嘛。其實啲人咧以為即係隔咗出嚟咧，以為其實你諗清楚唔會唔飲得唔食得嘅。如果唔係，你唔會用嚟擺喺啲水裡面浸咁耐嚟到飲佢啲水咁樣樣啦。咁啊係啊，譬如好似譬如你講到你諗下，譬如綠茶咁樣，咁好多時都有呢個綠茶粉啦。咁其實都係因為將綠茶打碎變粉啫。咁所以其實係食咗唔會有問題嘅，咁咧就係咯。好似綠茶好啲，紅茶嘅話咧，有可能會可能帶酸性噶。係啊，即係或者係如果擺得耐嘅話啦，就會有呢一樣嘢噶。但係咧會有有茶漬咯。即係係啊係咁樣。係啊，綠茶應該少啲啦，啲係啊，茶漬。綠色嗰啲牙變咗。係。咁甚至乎咧，即係我而家喺平常喺街嗰度咧，見到啲果汁咧，已經好似唔係以前咁樣噶啦，即係一支咧，唔單止係得一種味，又或者譬如話好普通，譬如話橙加芒果，而家加入咗好多唔同嘅生果蔬菜落去啊！我甚至乎最近飲過一隻汁咧，係有人參喺入邊點㗎？哇！係啊，佢係將人參、蘋果、芒果，好似有石榴，同埋紅莓加呢個人參，佢打咗佢，跟住榨汁咯。哦，係啊，所以你諗下，其實而家啲人咧溝嘅果汁咧，已經溝到好多元化咯。係啊，有好多食療嘅功效啊！見到嗰啲裏面用嗰啲材料咧，好多時有中西合璧嘅情況出現。其實我覺得好自豪㗎，即係當佢哋咧喺度用呢一個一講到 goji berries 啊、杞子啊，有咁哇新發現呢個好犀利嘅生果嗰啲咁樣咧，跟住覺得細細個嘅時候媽咪煲湯都有落咧，係咯，媽咪話唔好食咁多喎。我哋好嘢嚟嘅，其實我哋重新包裝過之後賣貴啲俾你哋。係啊，而家好貴㗎，好貴㗎。係啊，尤其是如果要買啲有機嗰啲杞子，因為咧呢度啲人係會就咁食㗎。係因為通常細個嘅時候咪會記得媽咪煲湯會落嘅，或者整甜品會落一紮嘅咁樣㗎嘛。通常煮熟咗咁樣啦。咁但係咧呢度嘅人咧係就咁一紮當好似提子乾咁樣食㗎。哦，
係啦係啦。咁就或者佢哋喺啲譬如而家有好多嗰啲甜品啦，西式甜品都開始會落幾粒杞子落去啦。係啊，又或者喺早餐嗰啲muesli 啊，係啦嗰啲嘅嗰啲用麥皮啊，嗰啲咁樣嘅早餐嗰啲或者嘢食咧，成扎巴，即係一個壓實咁樣變咗一條早餐巴係咯。係啊，佢哋都有加入呢一個嘅杞子喺裡面咯。哦，幾好喎，係㗎，即刻補晒啊！覺得係啊，一紮咁樣食咯。我之前有一排都會咁樣。養顏同埋咩話補腎啊？杞子係明目嘅，明目哦，係啊，清光明目嘅係啦。幾好。係啊。咁第二部曲係啲乜嘢呢？咁頭先咧就飲完咯，咁今次咧就係食嘢啦。咁食啲乜嘢呢？咁當然啦，就食啲健康啲嘅嘢啦。咁就係水果啦。咁其實咧現時咧喺日本咧同台灣咧都好流行咧呢種嘅水果減肥法。咁其實咧可能大家都會聽過，或者甚至乎無意中大家自己用咗水果減肥法都唔知道噃。咁第一個減肥法係啲乜嘢呢？就係香蕉減肥法。其實我今朝都示範咗。係啊，我即刻見到阿 Peggy 行入嚟嘅時候攞住條香蕉。冇錯啦。咁其實咧香蕉有啲咩好處呢？咁大家都可能都聽過，就係香蕉咧其實咧纖維非常之豐富啦，咁就有滑腸嘅作用啦，咁就有助咧就排除呢個宿便啦。咁同時咧香蕉咧可以令人產生呢個好飽肚嘅感覺啦，咁就會可能有少少降低呢個食慾咁樣噶。咁同埋咧香蕉入邊有好豐富嘅酵素啦，咁就可以幫助消化，咁脂肪咧就唔咁容易去積除咗喺度啦。咁所以呢個方法咧就係其實早餐啦，咁就可以飲水啦，同埋狂食香蕉啦，狂食係啊，又或者咧喺食午餐之前呢，食隻香蕉1至2隻呢，又或者晚餐之前呢，食1隻香蕉呢，令自己有少少飽肚嘅感覺，再食飯嘅時候呢，咁都係一個即係都幾得意嘅一個減肥方法。其實我好同意呢一樣嘢㗎，因為呢你香蕉如果話你有可能又知道我老一輩嘅人啦。嗰陣時咧睇打網球嘅時候咧，係啊，譬如話招噶嘛 Pete Sampras 啦 ，Michael 即係張德培啦，可能大家成日記得張德培喎，係啊，做過世界第一，好犀利。咁佢哋咧喺打下，咁打完一個 game，let's say 係40個 point 咁嗰啲啦，坐低佢哋就係食半隻，因為講緊香蕉嘅成分咧，對人體真係好容易吸收咯。如果運動員嚟講，甚至係可以攞嚟補充體力啊，唔同嘅養分啊 minerals 啊嗰啲咁樣嘅，咁即係直到話而家出咗好多所謂嘅運動產品呢，咁啲運動員當然係收即係收錢咯，你賣廣告噶嘛，咁所以點解你會見到佢哋坐晒喺度嘅時候飲啲紅色藍色唔同顏色嘅嘢呢？咁但係其實你話邊一樣嘢真係自然啲，我會相信如果俾我選擇，我會食蕉，食香蕉，係有啲運動員係㗎，跑步嗰啲咧，又或者做一啲，我見過好多係田項同徑項嗰啲運動員咧，係啊，佢哋都係食香蕉咯，係啊，同埋譬如話你話咁可能啦，即係都係運動產品嘅話，做過好多研究啊，咁等等啦，咁但係畢竟自然嘅嘢，佢係一種真正嘅食物嚟嘅，咁如果運動產品又好啦，佢聽講過咧有一啲營養，如果話即係話缺咗少少嘢嘅話咧，你可能身體要整翻嚟補充翻嗰一樣嘢，等佢變翻一個正常嘅營養，佢先可以吸收嘅。咁所以嗰度係用多咗能量啦，又或者係用咗少少你身體嘅養分先可以去補充翻嗰一種養分咯。係啊，所以咧呢個香蕉減肥法咧，就連呢個台灣嘅大美人啦、大 S 啦，同埋日本嘅深田恭子咧，現時都好熱捧喎。冇錯啦。咁另外一個減肥方法咧就係奇異果減肥法，因為咧奇異果咧其實咧就有助協調身體嘅燃燒脂肪啦，同埋呢個糖分嘅作用噶，甚至乎係可以幫助我哋身體咧排出
呢個水分。咁其實咧香蕉同埋呢個奇異果咧，同樣咧都含有鉀啦，咁亦都可以咧就改善我哋怕冷啦同埋水腫一啲嘅問題㗎。咁而奇異果亦都有好多纖維啦，咁其實咧就好似同香蕉一樣，咁其實咧都係幫助我哋去排毒啦、排便啦嘅作用嘅。咁所以呢個方法亦都係啦。咁其實咧早餐咧就可以飲水啦，同埋食奇異果啦。咁午餐、晚餐之前咧都可以食1至2個奇異果咁樣，咁都係令自己即係啲飽肚啦嘅感覺咁樣噶。咁據聞咧呢個方法啦，現時咧都係日本咧都係好流行啦，甚至乎袁詠儀喺產後生完 BB 之後咧，都係靠呢個方法去減肥噶。係啊，咁袁詠儀大家知道啦，大美人即係幾廿年都唔變噶嘛。係係啊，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粟米減肥法啦。咁粟米大家都知道啦，都係一個好健康嘅食品啦，入邊咧就好有好豐富嘅礦物質啦、氨基酸啦、維他命同埋纖維。咁其實咧以前啲人係當粗糧噶。唔知大家有冇見過呢？即係譬如話有啲中國某啲嘅省份啦，有啲人咧係用粟米當主糧食㗎。係啊，係啊，有見過啊。係啊，甚至乎咧，佢哋點樣去積存呢啲粟米咧？佢就係將粟米磨即係搣晒一粒粒出嚟，跟住磨粉咯。係啊，磨粉咁樣食咯，佢哋即係開糊仔啊咁樣食㗎。OK。係啊，咁其實咧即係粟米啦，都係一個即係都係飽肚而代替好多嘅，譬如話所謂嘅碳水化合物，譬如飯啊、麵啊、麵包咁樣。咁其實咧粟米都係咯非常之健康啦。咁個方法咧就係其實早餐、午餐、晚餐其中一餐咧就以大約200克嘅粟米咧作為代餐，咁其餘時間咧都照常食飯咁樣就得噶啦。係啦。咁呢個方法啦，咁亦都係由韓星啦，就好似阿柔美啦，咁佢都好熱捧呢個方法噶。冇錯啊。咁好啦，另外一個方法呢，就係大家有陣時都聽過，就係蘋果減肥法啦。咁其實呢方法呢，就喺餐前15分鐘食一個蘋果，咁就呢，就有效防止吸收卡路里啊。咁其實呢，好多時候呢啲人呢，就我見過真係有人成功過㗎。係咪要連皮食呢？咁呢啲如果咁講嘅話，我個人覺得可以批咗皮咯。因為呢，即係我始終覺得有時生果呢，因為靚嘅生果都知道應該用好濃藥，甚至乎防腐劑啦。夜晚開始已經浸咗佢啦，係嘛？係啊，浸到第二朝啊嘛。呢個係咪煲湯嚟嘅？其實我會買咗啲蘋果翻嚟浸噶，即刻係嘛？係啊。咁浸完之後你幾時食呢？要盡快，因為你冇咗層蠟嘅話，佢好快壞。係啊，會變色噶。我見過咧，你浸完之後咧，個蘋果本來好鮮色噶嘛，啞晒咯啲色係。咁應該係咁嘅，因為你原本鮮色嘅時候，佢有塊蠟喺外面啊嘛，嗰啲就係所謂食用蠟嚟噶嘛。咁如果你浸咗佢出嚟之後，其實佢係壞得快好多噶，係嘛？係啊，差唔多2-3日已經會。即係除非佢係 genetic modify 又或者係咁，我冇說話好講啦。或者係 organic 咯。唔係裏面已經有農藥，唔係噶 organic 嗰啲都有啊。你除非話 organic，佢原本身有好多營養喺裏面，佢可以自給自足一段時間嘅。咁呢個係另外一回事啦。咁但係係咯，正常工業生產嘅都好快壞噶。我覺得係啊。所以我有陣時會中意係批咗皮食咯。係啊，咁就唔使發話要浸啊嗰啲咯。咁你皮有皮，佢嘅營養喺一邊咯。係啊，咁好啦，最後一個方法係啲乜嘢呢？就係呢個苦瓜減肥法啦。呢個呢，有少少當係一個我覺得係幾新穎、幾搞笑噶啦。咁因為呢，苦瓜呢個作用呢，就係清火啦、低熱量啦。如果餐前食呢個苦瓜嘅話呢，其實可以增加呢個飽肚感或者壓制我哋嘅食慾咁樣噶。咁佢嘅方法呢，好搞笑，就係我哋餐前要食1支嘅苦瓜咯。哇！我已經幻想到，係我正想講同一樣嘢，實減到咯，我覺得係啊。不過我有聽過㗎，即係苦瓜減肥法咧，係我有見過一個朋友嘅媽咪咧，係用呢個方法係真係瘦咗㗎。係啊，佢當陣時咧，因為要食呢一個苦瓜嚟到嚟到減肥咧，係因為佢有血脂血糖高啊，再血壓又都高啦。
咁咧佢嘅佢就話即係有人建議佢咧就試一試啦，咁樣無妨嘅咁樣咯，又唔會食壞人。咁佢就真係試下咯。咁就每餐咧佢都會唔記得咗佢係餐前餐後啦。咁就飲呢個苦瓜汁。哦，係啦，咁佢咧係真係一段時間之後 check 到咧，佢嘅血脂咧係低咗噶，係啦，而佢嘅皮膚係靚咗噶，佢見到，哇，係啊，咁所以咧苦瓜係好嘢嚟嘅，係啊，但係犧牲好大喎，真係有苦瓜汁啫，係你下都要食噶係嘛？你可以用咩方法嘅？係咯，可能佢習慣咗就覺得係甘咯。其實如果中意嗰種味嘅人咧，未必覺得苦㗎，覺得係甘甘甜甜。好似有啲人咧就唔中意飲花旗參湯咧，係啊。但係對我嚟講係覺得好好味㗎，其實。所以可能對於呢個 Auntie 嚟講覺得 OK 咁樣啦。見得到佢真係咧，即係成個人精神咗啊，健康咗㗎喎。好好啊！係啊，其實咧人生有句説話係，即係人生到某一個階段，你係開始中意食苦瓜啊嘛。係嘛？係啊，我細個唔中意食㗎，但係而家都唔中意食啊。你未到呢個時候係嘛？未到，就快。